我哋而家行緊呢個咧，就係呢個大屋根啦，即係嗰個博覽嗰度圍住嗰嚿最大嘅木嗰個 structure 啦。咁我哋一路行緊嘅時候咧，睇下前面係點啦。我可以睇下下邊啦，影下下邊。對面就係 Belgium 館啦，嗰邊係隻新加坡。呢邊唔知咩國家喎，有啲叢林、樹林咁樣，都幾靚。嗰度就係嗰條樓梯上嚟㗎啦。Hi Sean。